恩仔落嚟啦，嘻嘻。Hello， 大家好。如果咧你係第一次嚟到細細恩恩呢個 channel 嘅話咧，歡迎晒啊！呢個 channel 咧最主要係分享我同我3隻貓咪嘅日常生活啦，同埋我做 pet sitting 嘅一啲經驗分享嘅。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介紹我屋企咧為貓咪設計嘅一啲整體嘅空間啦，當中咧會包括點樣 set 貓跳台啦，點樣 set 佢哋一啲隱藏嘅空間啊，同埋一啲其他嘅貓家具嘅。希望呢條片都可以俾到少少靈感，大家可以點樣打造貓咪嘅生活空間啦。真正開始之前呢，我都想少少提及一下啦。我屋企呢係一個1房嘅單位，空間唔係話特別多啦，咁所以呢，我都着重於呢點樣增加啲垂直嘅空間俾佢哋啦。而且呢，我屋企3隻貓算係多貓家庭啦，咁呢垂直空間嘅增加呢，都令到佢哋可以有唔同嘅 points 呢，佢哋有自己嘅躲藏處啦。呢一點呢，都係令到佢哋相處好融洽嘅一個重要嘅一點嚟嘅。咁首先呢，我會由客廳講起嘅。咁呢，因為我住喺 ground floor 啦，咁呢喺大門旁邊呢有個大窗嘅。咁喺呢一度呢，我就設置咗2個貓跳台啦，一個呢係咁樣半圓嘅太空艙，下邊呢係亞加力膠嚟嘅。跟住第二個呢，就係一個普通嘅貓床啦，但係佢個 size 呢好大嘅，我屋企呢係可以容納到2隻貓都一齊喺上面瞓覺嘅。咁而呢2個貓跳台呢，我係喺台灣嘅怪獸部落買嘅，我呢已經用咗差唔多2年嘅啦，都好穩陣，從來都冇跌過嘅。大家想揾一啲穩陣嘅貓跳台呢，呢個係其中一個選擇啦。平時天氣好嘅時候呢，佢哋都中意喺呢一度曬太陽嘅。最近阿妹呢，終於學識用呢個兜啦，佢以前呢，從來都唔想嘅，所以呢，我都好 surprise 佢過咗年幾2年，終於都識得用呢個兜啦。但係阿妹呢，平時就好常呢，就瞓喺呢一個床上面嘅。咁喺下邊呢，我就再搭配咗呢一個凳仔嘅。咁呢一個呢係喺IKEA 買嘅。佢呢原本冇呢張氈嘅，咁呢張氈係我自己呢後加上去嘅，係啦。咁呢佢就有個綁繩嘅位啦，就喺前面綁實咗啦。我3隻貓呢，其實平時都好中意瞓喺上邊嘅。然後窗隔離咧就放咗呢個晾衫架啦。其實咧呢個咧本身唔係放貓去用嘅，呢個咧真係本身係放我掛衫嘅啫。咁但係咧恩仔咧同埋思思咧都好中意爬上去嘅，得佢哋2個爬到上去啦，阿妹係爬唔到嘅。其實佢哋第一次爬上嘅時候咧，我勁驚佢哋落唔翻嚟啦。但後尾咧發覺佢哋係會自己喺上面咧直接跳翻落梳化度嘅，咁就唔使擔心。咁咧我梳化後邊咧有呢個咁樣好似嘅小通道咧，佢哋平時咧都好中意喺度走嚟走去嘅。咁呢梳化轉過嚟另外一邊呢係電視櫃啦，平時呢，佢哋都好中意喺度跳上去嘅。跟住呢邊呢係一直連接到去呢，我放咗一個頂天立地嘅貓跳台啦。呢一個呢其實係我後加嘅，係當初呢冇嘅。咁但係呢，我發覺佢哋比較中意向上嘅空間嘅時候呢，我就清空咗呢個書台上面嘅位置啦，咁就加咗張貓床喺度啦。呢個偏袒係近期先加嘅，所以我側邊就加咗呢一個頂天立地嘅貓跳台啦，等佢哋可以咧喺度跳上去上邊嘅，係啦。咁平時咧恩仔咧都好中意喺我翻工嘅時候咧，就喺呢一格咧或者呢一格咧度喺度瞓覺或者休息嘅。咁佢哋平時喺上面咧都會跳嚟跳去噶啦，會直接咧由呢一格咧就跳落去呢個電視櫃度，或者跳落呢個貓砂機度，再跳落電視櫃嘅。嘻嘻。其實咧，我都幾滿意呢個頂天立地嘅貓柱嘅，或者你叫佢貓跳台啦。咁咧，因為咧，我當初就係得呢一個咁窄嘅位啦，所以我咧係好難揾到一個咁窄嘅貓跳台啦。咁但係咧，佢哋其實好中意嘅，所以咧就會搲到呢度爛晒啦。咁但係就覺得佢個材質可能麻麻地啦，因為佢唔係好似麻繩咁樣，佢係咧有啲類似地氈嘅質地。咁咧，我3隻貓咧已經搲到咧爛晒啦。咁入邊好明顯見到係紙皮嚟嘅，咁所以咧我幾中意佢個設計啦。但係咧，如果佢個質地係一啲麻繩嘅質地咧，咁就更加好啦。咁所以呢一個用到爛晒之後咧，我咧會再搜尋一個覺得再滿意啲嘅一個貓柱噶啦。然後書台嘅另外一邊呢，我就呢度呢放咗一個 bean bag 啦。咁平時呢，思思呢就最中意瞓喺呢一度嘅。
咁跟住隔離呢，你會見到我有一個置物架啦。咁我當初呢，有曾經諗過佢哋可唔可以跳落呢度再跳去我呢邊嘅9宮格，但係呢，後尾發現呢，承重力唔係好得嘅，咁所以呢，就打消咗呢個念頭啦。係啦，咁跟住隔離呢，睇過之前啲片呢，應該都好熟悉嘅一個 Muji 嘅9宮格啦。咁呢，點解呢度唔似係9宮格？因為呢，我係9宮格之餘呢，我係再放多兩個，另外放多兩個2×1嘅格嘅，咁所以就而家有13個格。咁所以我就砌到佢好似樓梯咁樣啦。平時呢，佢哋都會呢喺度跳上跳落嘅。咁呢，佢哋會有時會首先跳上呢個 beanbag 啦，然之後呢就再跳上呢個9宮格上面嘅。咁呢，而另外一邊呢，佢哋跳咗上去之後呢，佢哋係會由呢一邊呢跳落嚟我呢一個氣炸鍋呢，再跳翻落地或者再跳去呢一邊嘅。咁我當初都有諗過呢個距離會唔會太大啦，咁但係後尾發覺佢哋完全冇問題嘅。然後轉過嚟呢一邊呢，就係攤台嘅位置啦。咁呢，平時呢，佢哋都好中意呢瞓喺呢一張長凳上邊啦，同埋呢，佢哋夜晚都好中意瞓喺呢兩張凳上面。跟住呢，我仲喺下面呢，就係放咗貓隧道啦。咁分別咧係有2個嘅，咁我就將佢駁埋咗一齊啦。咁平時佢哋都好中意喺度追逐啊、打鬧啊咁樣嘅。而呢，你會見到我喺呢一個餐台嘅呢隻腳呢，我就綁咗啲麻繩啦。因為我發覺呢，佢哋特別中意喺呢一個位呢伸懶腰，然之後呢會刮花晒嘅。咁所以呢，我就將佢綁咗啲麻繩啦。你會見到之前找落嗰啲痕跡，係啦。咁綁咗麻繩之後係有好轉嘅，不過呢，我就整得唔係咁穩固咯，上晒落去。咁我之後可能要再重新整過啦。咁最後呢，喺張台上面呢係放咗一個紙箱啦，開頭諗住擺下嘅啫，但係呢，點知恩仔同埋阿妹呢都係勁中意喺呢個紙箱入邊嘅。呢一邊咧都係放咗一個佢哋之前用嘅紙箱啦，已經開始殘殘地，所以我就換咗啱啱新啲嗰個啦。然後呢，右邊呢，呢一個位呢，其實就係我個雪櫃同埋呢個垃圾桶中間呢，有個空間啦。咁呢，平時我煮飯嘅時候呢，佢哋都好中意匿喺呢一度嘅。咁所以我後來呢，就加咗呢個 L 型嘅貓爪板啦，同埋呢，咁啱呢，就揾到另一塊啱 size 嘅貓爪板呢，咁就 fit 咗呢一個位嘅。咁你都可以見到呢，呢個貓爪板咧使用頻率咧都係頗高嘅，咁我都建議大家咧買一啲 L 型嘅貓爪板嘅，因為咧佢哋喺度伸懶腰企喺度嘅時候咧，佢哋比較中意用一啲長型嘅貓爪板。咁客廳咧就大致上咧就係咁樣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轉到去嗰間房啦。咁喺間房呢，一入門口我就放咗貓跳台啦。佢係一個應該係大約160cm 嘅貓跳台。咁佢呢一共呢有3層嘅。我當初呢係揀呢一種呢係木嘅質地啦，因為我覺得如果全部都係呢個絨布質地呢，就會好難清潔。咁其實佢哋而家都比較少係呢個貓跳台。不過呢，阿妹呢就係夜晚呢好中意喺呢個兜瞓覺。佢由細到大都中意呢個兜。但係我而家呢都比較少見到佢哋真係跳上去最上邊呢個位啊，所以我都考慮緊可能換咗呢個貓跳台啦，換一個頂天立地再高啲嘅，咁俾佢哋多啲位去跳。咁不過呢，隔離呢一個位呢，佢哋就好中意喎，可能係因為比較隱蔽嘅一個位啦。咁佢哋平時都好中意喺呢個位呢度瞓覺嘅。咁呢張氈呢，係初史詩嚟嘅時候呢，同跟埋佢一齊嚟嗰張氈，咁所以呢，我就一開始放咗喺度等佢習慣下嘅。而喺房呢，我就再放多咗幾個貓床喺度啦，包括有呢個好似冬甩咁樣嘅床啦，同埋隔離呢個蜜桃嘅一個貓床嘅。咁不過呢，呢兩個床呢都係得士師瞓嘅啫，恩仔同阿妹呢係完全唔領情嘅。所以呢，當初買嘅時候呢，幾乎係閒置咗喺度啦。不過士師嚟咗之後呢，就開始會用佢啦。然後另外一邊呢，呢個角落頭呢，我係放咗一個普通嘅貓爪板喺度啦。之前呢，未放嘅時候咧，佢哋好中意搲呢度嘅角落頭呢個位啦，所以咧我就揾咗塊貓爪板放咗喺度啦。你可以見到而家呢個貓爪板咧係俾佢哋搲到咧面目全非嘅，係真係甩晒噶啦搲到，而且咧我每一次拎起咧都係勁多碎喺隔籬。
間房咧有一個重點咧，就係我嘅呢個窗台啦。平時呢個窗台咧就係三隻貓咧最中意瞓嘅地方嚟嘅。咁咧我平時咧就係呢個窗簾咧，我會將遮光呢一個咧會冚住啦，俾翻少少私隱我間房啦，因為我係住喺地下噶啦。咁咧不過而家就等我打開俾大家望下，你會見到係啦，呢度有一隻貓，另外一邊第二隻貓。咁咧平時三隻貓咧就最中意喺呢幾個跳台上邊嘅。咁咧我係一共安裝咗3個跳台啦，我會將呢個跳台嘅資訊咧放翻喺隔離啦。阿妹，思思。咁咧喺跳台嘅下面咧，我其實咧就仲有一個好細嘅貓跳台擺咗喺側邊啦。因為當初咧驚佢哋太高跳唔到上去咧，咁佢哋就可以做呢個做踏板咁樣跳上去啦。係啦，跟住恩仔喺呢度，係啦。而喺呢度最下邊咧，我就係放多咗個貓爪板啦。呢一個咧係一個 U shape 嘅貓爪板，係啦，凹落去嘅。咁啊，恩仔都好中意呢個，你睇下佢哋都搲到爛晒。而恩仔呢，就係最中意呢一個位啦，呢個位係佢專屬嘅位嚟嘅。佢就唔知點解唔中意上去貓跳台上面瞓嘅，佢就最中意喺底下呢一個位瞓覺。咁我呢，幫佢哋拉翻個簾，俾翻啲私隱佢哋。話頭未完，佢已經走咗去隔離呢個 U shape 呢個貓爪板。最後呢，喺我間房呢邊有一個櫃嘅位呢，其實呢，我都考慮緊要唔要喺上邊呢一個空嘅位置呢加啲貓床或者貓嘅層板上去啦。咁不過目前仲係考慮當中，我都其實有望過下嘅，咁價錢上都 OK， 但我仲考慮緊會唔會再裝上去咯。呢度咧都想同大家講下咧，如果多貓家庭咧喺呢啲擺設上面咧有啲咩重點咧，你可以留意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增加啲垂直嘅空間啦，因為咧其實貓咧你可以俾佢嘅空間唔係好大啦，咁但係咧你一定要設置多啲咧垂直嘅空間啦，打造一啲多層次嘅活動嘅空間俾佢哋走動，呢個咧都係好有效可以減少多貓家庭之間嘅衝突。好似我屋企咁咧，就分別喺窗邊放咗好多唔同嘅貓跳台啦，咁咧亦都有一啲9宮格啊、書台啊呢啲嘅位置咧俾佢哋跳上跳落嘅，跟住咧亦都會放一啲箱啊同貓隧道咧，俾佢哋有躲藏嘅空間啦。等佢哋咧喺有壓力嘅時候咧，會揾到一個地方俾佢哋自己匿埋嘅。最後咧，我覺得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你要俾多啲唔同嘅選擇俾你隻貓啦。例如好似我咁會有唔同嘅貓床嘅選擇啦，因為咧你永遠唔知道佢最中意瞓乜嘢嘅空間啦。咁咧最重要咧，其實就係俾多啲選擇你隻貓去揀佢哋自己中意休息同埋 stay 嘅地方啦。咁好似我屋企咁樣咧，恩仔咧係好中意瞓喺個紙箱度啦，同埋佢係好中意窗邊嗰個位嘅。但係咧阿妹咧就係比較中意咧喺貓樹上面嘅兜啦，同埋咧喺窗邊嘅。思思咧就係晏晝咧就中意喺窗邊啦，夜晚嘅時候咧佢係中意入被竇同我瞓嘅。不過有時佢都會選擇瞓喺出邊2個唔同嘅貓床。咁所以咧其實你會睇到貓咧佢會有自己一啲喜好嘅選擇，你永遠唔會知道佢最中意邊一個位。咁所以你可以做嘅咧就係提供多啲唔同嘅選擇啦，試下擺喺唔同嘅位置啦，俾佢哋去揀邊一個先係佢哋最中意嘅點嘅。希望今集嘅內容咧都可以俾到少少靈感你啦，點樣打造自己屋企啦，又或者如果你都諗緊可以改善你屋企咧俾貓嘅空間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咧以此為參考嘅。咁我咧會將今日有提及過嘅所有物件咧，我都會擺翻喺 description box 啦。如果你都有興趣咧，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嘅。咁希望今日呢個內容幫到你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